唉，你今日覺得點啊？生存覺得好辛苦，係咪覺得冇辦法再繼續啦？跟住落嚟呢15分鐘，希望你可以帶住享受嘅心情去擁抱你而家嘅感覺。你只需要一張紙，任何一張紙都冇所謂，就算係你隨手攞起嘅單，後面係白色嘅，你都可以攞嚟用。跟住就係用一支原子筆。如果你方便攞到鉛筆嘅，可以用鉛筆，但如果冇都唔緊要。嚟，我哋首先喺4隻角嗰度打個交叉，就好似我哋人生咁，成日都有好多錯誤。我哋喺裏面少少畫一個交叉喺個角落度，然之後我哋又喺另外一個角落度再畫一個交叉。喺我哋嘅生命入邊，可能有好多錯誤嘅事，有啲錯誤嘅事唔係你可以控制得到，亦都唔係你想。錯誤總係成日出現，所以請你喺交叉與交叉之間再畫一個交叉，可以係正中間又得，偏歪少少都可以，冇所謂㗎。因為錯誤成日都喺你預防不到、預計不到嘅情況底下出現。每一個交叉，每一個錯誤，其實都係你嘅經歷。我哋用條線連起佢，你嘅經歷先至係可以畫出嚟嘅人生。其他人冇辦法明白你，淨係響佢哋嘅方向，用佢哋嘅方法去鼓勵你繼續行啦，冇事㗎。佢哋會好心腸咁樣提醒你，有啲人仲會唔明你，去指責你。個心情係咪好差㗎？會好啦，喺呢度停一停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就畫個方框，將我哋嘅錯誤包容佢，擁抱佢。呢個方框到底係一個正方形、長方形、菱形定梯形都唔緊要，記住好好咁包容自己。你畫每一筆可能都會有啲阻力，慢慢去享受呢個阻力，唔緊要㗎。有時你同佢哋講你嘅感受，解釋你嘅錯誤，佢哋都冇人願意聽。有啲又可能聽唔明，有啲又理解唔到你。唔緊要㗎，你擁抱返自己，理解返自己就得㗎喇。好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喺個角落嗰度開始啦。我哋畫一個邊框，
畫一個光環，沿住起落嘅角再上，好似我哋人生咁，總有上有落，亦都會有平坦嘅時候。人生就係充滿起伏，平坦係由呢啲去交錯編織成你嘅人生，編織一個屬於你嘅圖畫。呢度佔咗出嚟嘅，我哋係都可以包容佢，包容自己，愛自己。喺我哋充滿挫折、充滿稜角嘅人生，去包容佢，去愛自己。別人唔一定會明白你，因為只有你自己先可以最明白你自己。畫到唔順手、唔順意，我哋換一換個角度，再重新出發。我哋用自己最適合自己嘅方法繼續。人生係可以停一停，等一等，換一換個角度，再睇清楚啲，然之後再開始。你繼續用你嘅速度去畫。如果你覺得好辛苦，你可以停一停，畀自己休息一下。到你準備好，再嚟過。跟住嘅邊框，我哋幫佢加啲裝飾。人生有好多個唔同嘅點，睇下你想將嗰一點去放大，定係離遠一啲，睇得佢細啲。每個人都會有佢嘅稜角，每個人都唔一樣，每個人佢擁有嘅稜角都會唔一樣。我哋幫我哋嘅稜角做啲裝飾，稜角唔一定要磨滑佢，你稍微裝飾一下都可以變得好靚。人生亦都會有好多波折，有好多波浪。到底呢啲波浪係好大嘅驚濤駭浪，定係湖面中嘅漣漪？你去慢慢感受一下，最後呢啲波浪其實可以成為你人生嘅一個裝飾，你人生嘅其中一個階段。你想經過幾多風浪？你經過咗幾多個風浪？你將自己經過過嘅風浪畫落嚟，你可以有好多好多，亦都可以簡簡單單。你想要有幾多個風浪？人生總唔會平平無奇，係有啲風浪先至可以令到你嘅圖畫變得豐富。有時預計唔到嘅事情就真係會彈出嚟。唔好意思，停咗一停。我希望嘅風浪係越少越好，
雖然呢個世界事實同願望總會有啲出入。好啦，畫完嘅呢個邊框就好似你人生嘅框框咁，充滿風浪，充滿錯誤。睇下，而家變成一個你嘅人生邊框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喺大概中間嘅位置，好似畫隻蝸牛咁。我哋人生嘅路就係不斷咁兜兜轉轉，又有啲起起伏伏。我哋可以喺度畫個起伏，跟住前面嘅路你眼見，其實都係有好多波折，有好多嘢阻住你。我哋一筆一畫，慢慢跨過去。人生就係充滿挫折、風浪，就係因為充滿挫折、充滿風浪嘅人生，令到你有更加多嘅感受。呢一刻嘅難受，請你好好咁記住佢。畫嘅時候，我哋畫嘅圖案轉動，紙張都可以跟住轉動。因為其實你嘅人生係喺你手上邊，係由你去幫手控制佢。雖然有好多嘢我哋控制唔到，但係喺我哋而家有限可以控制到嘅範圍裏面，你就好好控制佢。人生嘅起跌，別人嘅不理解，冷嘲熱諷，其實都係我哋嘅人生，成就咗將來最更加好嘅你。就係呢啲阻礙，豐富咗你嘅人生，豐富咗你嘅圖案。我哋慢慢轉動，慢慢畫。你想轉幾多個圈，就轉幾多個圈。人生就係兜兜轉轉嘅啦。可能你有時前面嘅障礙物好大，要跨過去真係要好難，好多力氣。冇人支持你，冇人明白你，到底點樣可以跨過去？方法只有你自己先知道，因為只有你先至最清楚了解自己係想要啲乜嘢。難關喺前面阻擋你，又冇路可行，可以點算？到底喺呢度停低，定係我哋跳過去？要你自己去選擇，你自己去揀。如果你跳過去，你可以繼續去畫你精彩嘅人生，繼續去行你嘅難關。冇路行真係好辛苦，前邊條路根本都睇唔到點行，可以點算？好迷茫。但係其實只要你繼續行，路一路都會有得你行。到底難關係大定係細？你可唔可以跨過去？
你身邊嘅人一定係話畀你聽，你得嘅，你得嘅。咁你自己呢？你覺得自己行唔行到過去啊？如果你想喺呢度停，你可以喺呢度停低，留白都可以㗎。人生未必一定要好圓滿，但係當你想停低之後，你睇一睇，其實我哋可以做其他嘢可以做㗎。例如呢度好似花嘅圖案，我哋幫佢再加個花框。你嘅人生可以用其他方法去繼續去延續。你想喺呢個位度停低，可以停低落嚟，等一等。跟住落嚟，如果可以有鉛筆嘅話，可以攞支鉛筆，幫你嘅圖案打個陰影。有時有啲人話陰影係一種令人恐懼嘅事情，但係其實陰影亦都可以幫你嘅人生變得更立體。我哋嘅陰影可以喺錯誤嗰度出發開始，睇下而家朵花係咪好有立體感？立體咗好多呢。跟住落嚟，請你用你嘅手指溫柔咁輕輕將呢個繃緊嘅心情慢慢推開，令到呢個鉛筆痕變得柔和。陰影除咗係令人恐懼，亦都係可以令到你變得更加好。喺你撫摸緊張紙嘅時候，你感唔感覺到你頭先畫嘅一筆一畫，你都有啲凹凹凸凸嘅感覺啊？慢慢去摸，慢慢去感受你嘅存在。單一嘅黑色都係一種顏色。人生唔一定需要彩色。試下深深咁吸一口氣，記住你今日痛係你一種經歷，相信生命係會影響生命。呢種痛我曾經感受過，希望你可以留住呢種感受，將呢種感受去幫助下一個人。相信自己，愛自己，將你嘅圖案攞遠少少去欣賞，離遠少少去欣賞自己。多謝你，拜拜。